Hello, Asyang. I'm lost. May I know where's the washroom? washroom 啊， Yes. 其實係咪你過嚟做咩？ washroom 係咪？嗯。係如果你要去係咪？你需要買開依個嘢先係咪？嗯。依嚿嘢嚟。呢嚿咩嘢嚟嘅咧？依嚿咧其實係床嚟嘅，你知冇？嗯。做咩佢要 washroom， 我要去買床嘅？因為係咪？嗯。你其實唔關事嘅，但係你一定要買開先嘅，你先可以入去嘅廁所。但係你知道做咩冇？其實我都好想買，但係我冇錢喎。唔使錢嘅，同你講，而家啲時候邊度買嘢唔使錢，但係我都冇卡喎。唔使 cut 嘅，你攞嗰啲 plastic 啊咁碌下咁樣啊。嗯，我有 ATM 卡。哦，得嘅。又者嗰個麥當勞卡、KFC 卡。嗰啲啊 Touch and Go。其實嗰啲係咪啊？同你講，好要嘅啫。你唔使攞咁多嗰啲麻煩嗰啲卡嘅，同你講。呢啲啊，好似呢啲咁樣，你折開上嚟咁樣。喺邊度 swap 咧？嗰個 machine 喺邊度？喺邊度 swap？你喺呢度。你入邊嗰個咪你睇到有個台㗎嘛 ？Yes， 你可以入去攞俾我冇？其實係咪我係去？你唔係 receptionist 嚟㗎？係我係。但係做咩你今日着到咁樣嘅？其實同你講。啊，你講啊！我嘅 manager 係咪？你叫佢食屎啊！我就嚟聽佢講啊！佢叫我着係咪？着到好似呢啲咁樣，你過嚟呢個。OK。好似你過嚟呢個。Winter 嘛，而家12月咯 ，Christmas 你應該做到咁樣嘅其實。Yes。啱啦。啊，做咩？依個啦。做咩咧？俾兩支你。依個咧。俾兩支你。啊。依個咧。就係咪？我嘅老闆同我講嗰陣時。佢叫我嗰日就係着咁樣去見老闆。我同佢講係咪？我要做 receptionist。佢同我講得，但係你要着依個。唔係淨係依個啫，你知冇？拜一着依個，拜二着依個。等我 zoom in 一下。得。拜一就着依個啦。OK。拜二咗呢個女仔㗎啦。拜二就要着依個。拜三啊！拜三就要着依個。你着冇 ？OK 啊，呢個其實都幾靚下喎。你過嚟。拜四咧，你跟。咗呢個好sexy啊，啱你。拜四就要咁樣啦。啱啊！你睇你有呢個，我有呢個。你唔好咁近嚟得唔得？做咩？我可以輸鳩你嘅。呢種電鬼我過嚟，就係因為所以咁樣咧。我同你講，我同我老闆講係咪？係叫我着呢啲啦。跟住。我答佢。跟住佢點樣講？佢有冇咁樣俾你？佢冇。我同你講。佢係咁樣啊。做咩冇？到呢度。停呢度。OK。佢再講多一句説話咧，我準備開呢個俾佢。開呢個輪椅啊？我準備開。等我 zoom 啦 ，OK。呢個 topic，等陣先啊，我。